OK，我哋第2集，到咗啦。OK，我哋而家入咗去，跟住我哋撳翻最新嗰個世界先。又要等啊！你哋等下。嗶嗶。我哋搞掂，我哋而家存活咗，跟住唔知道點解喺個樹度，同埋我頭先咪望住一隻羊咁，第1集完未？我唔知啊，算啦。跟住首先我哋而家要瞓覺，重設翻個天光先。OK， 瞓完覺，天都光晒啦。我見到個 XP 唔知邊個留低嘅，跟住咧我而家換個石膏掘呢個煤礦。OK， 個完啦。之後我哋而家咧，見到咧有2隻狼咧追緊隻羊。跟住我而家食住生豬扒先，因為用到我冇燃料，唔記得咗個燃料，唔記得咗。我應該諗緊啲咩？我而家殺埋隻牛先。要隻豬啊又係，死，搞掂。OK， 跟住我哋而家咧就行嚟行去。唔知去邊啦，跟住咧，我哋爬咗上樹上面，好順利跳落河入邊。啊！有隻水上當啲，我嘅第1集好似有同你講過嘅。而家成功嚟嘅。OK， 我而家上翻去先，上去。你而家咧上翻嚟先，跟住我見到有隻牛。之後又殺咗佢。OK， 我而家就係好肚餓啦。OK， 跟住我哋而家咧用泥土搭翻上去做乜嘢？跟住咧，我而家跑嚟跑去啦，見到隻豬。彈晒佢，而家放喺另一邊，又要食翻隻豬扒。真係我好似想食呢隻豬，殺戮星嚟㗎。咣，玩下搞掂晒。而家放翻去用腦先，而家要焗個熟嘅豬扒。熟豬扒。我哋而家可以調換任何燃料，你放個木劍入去就得，但係你係個結骨唔會有任何嘢。OK， 我而家諗下先，揀熟豬扒，燃料就放煤礦啦。我哋而家要慢慢等呢個熟豬扒煮完。我而家又要殺一隻小豬貝奇。OK， 我哋而家喺個肉爐先攞2個熟豬扒翻嚟，然後再繼續我放翻個豬喺去，因為地冇殺過豬啊嘛。OK。
隻羊。啊！你食支酒喎！哎呀！我而家殺咗呢隻臭唔知乜嘢羊。跟住咧，而家又睇下個用腦嘅情況先。OK，而家又攞翻啲食豬扒。你食嗰啲熟嘅嘢咧，可以咧多啲hunger嗰啲咧加成可以多啲，一可以令你飽翻啲。OK，我而家好似我咁樣嘅實況主，一定可以一次就馴服到隻馬。我咪馴服到㗎。好似係都話啦，我可以一下馴服到隻馬啦。我而家係抄嗰個亞視嘅台詞，即係綠色嗰個頭嘅一位台灣唔知咪佢話佢唔知係咩嘢。OK，而家食翻啲嘢，攞翻啲 hunger 先，唔係 hunger 係飽啲。而家有隻磅啊！我加咗4格啊，但係普通嗰啲肉咧只可以加好少格嘅啫。OK，有隻雞，嗰度有隻牛一定要殺，見到牛就要殺，因為我哋可以用佢做皮革。OK，見到隻嘢，又見到隻牛啦！啊！喂，搞掂。隻馬唔跟住我，唔知點解。啊，搞掂啦，焗完啦。而家可以掘咗個用腦佢。OK。啊！有豬肉餐啊，有個新嘅成就啊，唔知咩嚟嘅。各位觀眾可以去嗰啲成就表度睇下，我都唔知咩嚟。殺咗隻雞，我突然諗起咧，我整多張床咁咪可以咧，再重新翻。不如我陣間應該會，我陣間要整翻張床先。OK。再掘，仲有煤礦，仲有。OK， 我哋而家就割晒啦，仲有入邊仲有。OK。掘煤礦要掘多啲，因為我哋後期整火把嗰啲咧，可以用嚟照嗰啲光。我陣間會去掘下嗰啲，我陣間要整我隻間屋。OK。跟住我而家唔想出現咗啲筆，因為我唔想撳退出咗出去。但係咧，因為咧我唔想，因為我要剪咗嗰個退出去嗰個，所以我就冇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咧要殺隻羊啦，羊腩煲。OK， 殺咗啦，成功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放個工作台，但係嚟嘅呢隻 BB 啊，望住我都冇辦法㗎。呢個事實，現實我哋就有食物鏈，我整個皮革空格，然後再整個靴，咁我就可以多咗皮革嘅衫同埋嗰個叫咩靴。OK， 跟住咧，你嗰度咧喺左上角可以見到個護甲度嘅，頭先嗰個白色，然後我個護甲度而家係2，可以如果有啲喪屍打我，可以減少傷害，即係各種生物打我都可以減少傷害。我得2張床。